有人變晒聲，喺入面解音，似一部琴。假使得處我都變真，一日陪海燈，照光漫漫。喂，最近我好多嘢諗，有冇好多嘢信？越諗越問真，成個人生都好似便秘咁，不如放低手機，將條腦筋放飛 ，Let's celebrate，hey yeah hey yeah hey OK，説無説到話要講乜？都導演都宣佈混沌沌密密質質恍恍惚惚混混吉吉，隨心24/7打返你個星期一。假設這腦袋有啲話，都周圍共流嘅細多。假設古怪都有音樂，帶住 headphone 到處衝輕鬆。假設小米粒粉蒸蛋，還知佢係通窿實生命真好。假設鮮血可變鮮奶，中意就啱，中意就搬入世界，留下長師奶，心態決定境界，由細到大填顏色，但聽唔出嘅捉棋唔分邊條左邊條空間，用壞快 high 幾快快，時間得咁多係要攞少少嚟測，眼見咗快，睇唔住個快人生，就係睇你掂出條 headline， 都話走向前再轉左，可否叫不瓜，向得幾怕 ，T 恤剪了就變背心，可否叫 action， 似科技吧。進入啲窿啦啦，揾啲細細多多。冇咩要怕，理想就係當下。爽下，有咁慢就得咁慢咋。空氣好動展態。如果都可以成咁大數，如果都自己係一個錯。